咦，排晒隊出嚟咁得意嘅，平時牛港我唔打噶啦，不過今日要試下支槍，咁我打條翻去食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依排香港啲水質真係算唔錯，唔出去潛多啲啊，真係嘥晒啦。今集阿火就要同班朋友仔揸小藍出海，喺附近玩下，順便試下支短槍 set 定好晒，咁續水嘅時候就有得用啦。哇，今日啲水真係好清喎，係咪望晒底啊？清到落底哦，好清啊！今次大件事啦，咁清水嚟試短槍，咁搞法隨時睇都打唔到啊！香港申請槍牌通常都配兩支槍，水清嘅時候咧就用長，續水嘅時候就用短。啲橡筋同繩用1、2年就老化噶啦，所以開季嘅時候通常都要檢查下。如果唔係出到海冇得玩就慘啦。魚槍橡筋一般我哋會揀16至18mm， 如果想支槍好力啲，橡筋長度最好拉2.5至3倍。如果夠力拉的話就剪短啲條橡筋。第一次整嘅時候最好較鬆少少，拉得喐的話再收短條繩就好啲。哇！呢度咁多神像喺度嘅，睇個樣好似喺度開 party 咁。以下都有條紅友鬼鬼祟祟游過喎，咁快游開咗咁醒嘅，喺度等多佢一陣睇會唔會返嚟先。啊！望暈晒真係唔返嚟喎。咦，咁好嘅，有條鐵輪游埋嚟喎。今日用支短槍，只能夠等佢游埋啲先得啦。哎呀，識用直角假繩咁叻嘅。喺出面游嚟游去都唔肯游埋嚟，呢啲受過高深教育嘅魚真係好難打。光明正大打你唔到，咁我唯有攝喺條罅度等魚游埋嚟啦。呢排啲水暖咗，啲魚都真係多啲啊！呢度有紅油、石蚌同火點，有得揀咁啊，梗係揀石蚌啦。等咁耐，終於等到石蚌游埋嚟啦！啊啲支槍唔夠力添，支箭射出去遠嗲嗲嘅。唉，一陣間上船要整短啲橡筋先得。不過喺個海度冇得搞，只能夠打住先啦。等咗咁耐，終於有條紅友游埋嚟啦。如果揸長槍，依個距離佢死梗啊！不過揸住啲短槍，咁啊只能夠等佢游埋啲啦。喂，支箭墮嘅點搞啊？乘機牛港都俾我嚇走埋添。又有條紅友游埋嚟，今次都係等近啲先打好啲。今次中啦啩？好彩掹得實啫，如果入咗窿就大鑊啦。咁近都打唔穿兩面，支槍真係唔係好夠力啊！支槍咁弱都打到，你真係唔好彩啦！
咦，頭先班牛港我翻晒嚟喎，咁多魚入晒個窿度，唔知玩咩呢？咦，排晒隊出嚟咁得意嘅，平時牛港我唔打噶啦，不過今日要試下支槍，咁我打條翻去食下啦。哇，咁鬼好力嘅，成個人俾佢扯翻落水添。依條睇個樣都有4、5斤重，如果釣到好玩啦。啲外國人就好中意打牛港，不過牛港煮熟啊真係麻麻地好食啦。依啲魚都用嚟做刺身穩陣啲。支槍軟嗲嗲真係好難打到魚，都係嗱嗱聲較短啲橡筋再落水好啲。呢條大鑊呢條，呢條今晚刺身啊！將每條橡筋改短1寸，我估就差唔多啦。轉頭再試下落水睇下個效果得唔得先。唔該嚟啦喂！哇，張紅，張紅喂，今晚刺身刺條啊！可以。我同佢牛果刺身啊！你啊？係。終於綁好晒啲橡筋啦，等下火再落海試下個效果得唔得啦。喺通上面呢嚿嘢叫助浮，如果支槍唔夠浮呢，就可以加嚿嘢。發覺槍頭太重就可以將呢嚿嘢推前啲，較到支槍喺水底可以平喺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咦，下晝啲水變差咗喎，落到去底嗰陣白蒙蒙嘅。咦，牛屎乸喎，不過後面條泥鯭咁大條，好似吸引啲。嗱，有翻咁嘅箭速先似樣噶嘛。哇！依條泥鯭仲大過外海嗰啲啊！睇個樣差唔多成斤半重，個樣肥嘟嘟，一定好好食啊！咦，依啲大三嫂正喎，姐姐話依啲三嫂喺菲律賓賣好貴，見到記得幫佢打返條，游到咁近啱晒啦。依啲 size 正啊，一餐一條。哇！等等下咁多牛屎嘅，真係牛屎大軍殺到喎，條條都差唔多 size，睇下可唔可以揀條大啲嘅先。哎呀，慘啊！揀多兩揀走晒添。咦？呢條細卵冇尾咁搞笑嘅，睇個樣應該條尾俾大魚咬咗啦。
望勻晒都係得呢幾條細輪，都冇條大嘅。咦，有兩條花金菇喺度喎，不過個 size 仲細過條神像，冇得搞啦。面嗰幾米水都仲清啲，落到底全部濁晒喎。好彩打到啫！啲水越潛越濁，都係打埋頭先算啦。今日個個朋友仔都打到魚，眨下眼啊濕爆晒啲冰箱，咁我可以提早返去食嘢啦。張紅做刺身啊，肯定冇得輸噶啦。牛講熟食啊爭啲，不過刺身都 OK 嘅。今次啊等阿火每樣切啲俾朋友仔試下啦。張牛刺身，哦，呢下聲好清脆啊！好有日本師傅 feel 啊！爽喎！一般屋企都冇刺身刀，如果要求唔高的話，用西式廚刀開魚都 OK 嘅。不過湯嘅時候就要磨利少少把刀啦。壽司郎都10蚊件啦，得唔得啊？張紅刺身壽司郎10蚊件，可能梗唔得啦！呢個野生嘅嗰啲樣啊，應該唔得喎，老細。哇，肥到！呢啲廚刀一般刀身啊會短啲，所以好難做到一刀一片噶啦。自己人食粗粗地食住先啦。條牛肝切出嚟油份啊爭啲，不過食落都幾爽口嘅。食之前用保鮮紙包好，放落冰箱雪一雪佢，雪翻個零鐘先食，咁個口感啊仲好啲。係啊，仲要攞出雪一雪佢先，雪佢先。而家你出去食住串燒先，老細。好靚。外賣通常扁扁地嘅喎，嗰邊好喎串燒。哇，咁靚嘅喂！咁大條邊個打㗎咁靚嘅？係啊。喂，我想問邊條打邊條？你食咗先啦。你要啊？你要啊？唔緊要。要咁唔得。你又得。你試下邊個好食啲先。係咯。我中意睇下。哇，你你都幾油。我理得你啊，魚腩。哇，你有份似你知嗰嚿魚腩係咪？哇！得唔得？好味喎！好味啊！係啊。哇，好肥啊！唔係啊，個腩先緊要啊，肥到。好肥啊！我會試㗎啦，好脆啊！呢度啊，個腩喺個腩脆㗎，個腩脆又係啊，入口即溶啊！好好味喎！腩應該最好食。腩咪最好食。哇，正！咁肥嘅，係咯。似你啊！哇，人性好似你打嘅喎。
人身攻擊。見到肥先打㗎。呢個係牛。今日你好似有啲危機喎，先兄弟。唔走啊！點解嘅？得唔得？未食喎，試下先。可可能完全比下去啊！呢條薑同好味好多啊！唔係呢個都好味。唔係喎，牛廣都好食喎。係啊，牛講又爽啲喎。但係呢個好肥啊！係啊，但係呢個就有口感啲咯，牛呢廣。係少少爽爽嚟。係啊，你梗係唔恨？唔係喎，牛廣都食得下喎。係啊，幾個食。但係個只不過個薑同太好食啫。係啊，個腩最好食啊！如果你係三碟嚟講最好食，但係個牛廣都 OK。係咁叫你唔好食得下三角位啫。我仲話壽司龍10蚊件啊！係啊，呢度幾百蚊㗎啦，壽司郎買。邊有咁厚啊？都係啲貴價魚嚟嘅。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